喂，你知唔知股神巴菲特一生人用99%嘅財富咧係幾時先賺到咧？好，開估50歲之後啊，佢用咗大半世人去滾存佢嘅資本同能力，就好似道瓊斯指數咁樣啦，100幾年先升咗百幾倍，聽落好似好勁，但計翻條數，每年嘅複合率咧其實都係5.4%啫。但係現實咧係好多人睇唔上呢種慢慢賺錢嘅方法嘅，個個都想每年賺30%、50%，甚至想一夜之間翻倍，結果就係追漲殺跌，最後乜都冇晒。嗱，其實呢個道理咧，同我做網店生意經歷一模一樣。以前咧，我都係個普通打工仔，每日俾鬧鐘叫醒，覺得份工好鬼悶。到我決心創業嘅時候咧，頭幾年真係好艱難，試過靠自己嘅儲蓄出糧俾同事，生日都係咁樣過啊！做網店咧，好多人都好心急，見到人哋買咩好就跟風，廣告行咗2日冇單就放棄，永遠都係揾緊嗰件所謂爆品。但係我唔係靠呢種方法去做，我係靠唔放棄，不斷試不斷改，經歷咗無數次失敗，先慢慢建立起今日年收入過億3間網店啊！嗱，呢份耐性咧換嚟嘅唔單止係錢啦，而係一種選擇權。你可以自由追逐夢想，可以有更多時間、更多好嘅回報俾翻你屋企人，先至係最珍貴嘅。喺呢個世界上，好多人願意慢慢變富嘅。好多時你做得比人好，唔係因為你特別勁啊，而係因為你嘅對手唔夠你有耐性啫。佢哋自己頂唔順走先。做生意做網店其實就係一場鬥耐性嘅競賽。你有冇呢份耐性呢？